歡迎收睇《客人狗 Food Dog》，我哋今集呢就嚟玩呢個餐廳大亨3呢款遊戲，我真係未玩過嘅。但係我聽講呢款遊戲好出名啦，佢應該我記得佢仲整個餐廳大亨2嘅，咁佢呢個可以去起一啲餐廳啦。咁我呢度。我唔知點解會變成咁樣啦。不過而家嗰個網速好似有啲慢啊。咁但係我而家係完全見唔到任何嘢嘅。不過同埋我發現一件事啦，得呢度呢度得4個人嘅啫。咁不過我先離開先啦，我嚟確認一下呢個係咪真嘅先。因為呢，佢呢個餐廳大亨3呢，佢明明呢度寫住係1.4萬位活躍玩家嘅，但係佢就冇咩啦。咁我哋再入過去睇下先，因為我覺得佢應該唔止4個人嘅。咁跟住我一入到嚟啦，都係嗰句啦，仲係得4個人嘅啫，超奇怪。咁我而家好似係真係卡住咗啦。咁但係好似真係冇咩辦法啦。喺度卡住咗啦。應該因為其實我係有開 WiFi 嘅，但我唔知點解撈唔到啦。但係點樣？不過我就先隨便撳一啲嘢先。今次我嚟睇下可以揀啲咩啦。我諗住揀一個呢個嘅，呢個幾靚啦。我其實佢呢度，我覺得因為中國呢好似唔係太啱我嚇，咁我試下日本啦。日本都幾好嘅，咁我諗住叫做一個名啦。咁我就叫做呢個名啦。呢個我係有翻譯過嘅。就叫做香港的日星餐廳 Roblox， 我後邊再加個中文啦，不如就寫翻呢個嘢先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就起咗呢個嘢啦。跟住呢，我唔知我點解嗰個名就冇咗啦。但係好似我哋重新先，因為呢，我啱啱好似改錯名就係咁樣啦。但係佢就燒咗我嗰個字啦。但係我又翻入去嗰陣時，佢就會變成嗰個啦。所以我哋可能都係玩餐廳大亨2啦。可能我都知有啲觀眾就話啦，你呢個字太多啦，超出咗界限啦。不過唔緊要啦。跟住我都唔知點解我一入到嚟就會變成咁樣啦，因為
咁我哋而家叫個日本名就算啦。我哋不如就揀，如果要日式餐廳嘅話呢，我覺得呢個都唔錯。咁我哋就揀日本啦。咁跟住呢度有2名客人啦。咁跟住佢話要1張嘅雙人台，咁我安排佢哋去呢度啦。咁跟住呢度仲有啲位嘅。咁跟住我發現一件事啦，就係咧，好似唔可以搞一啲嘢嘅。佢話要試拉麵啦。我呢度唔知點解多咗個嘢啦，但係點樣啦？咁跟住我哋開始煮啦 ，Go！我首先要去櫃台啦，喺度切啲嘢啦，咁跟住再去煮啦，要等多陣嘅。咁跟住煮完之後呢，我哋再煲個湯啦。跟住喺呢段期間呢，我哋就去整啲嘢啦。咁跟住就完成咗啦。咁跟住我哋就俾呢度個客人啦。咁我哋繼續去煮啦。但係我發現一件事啦，就係好似佢要等一陣，即係我要去叫晒嗰啲客人，要等一陣先可以嘅。呢個其實就係一個普通嘅拉麵嚟嘅啫，但係我都唔明點解會有咁多客人會嚟食啦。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好奇怪。跟住我而家要等多陣先，跟住就 OK 啦。咁我哋去拎個麵啦，跟住就俾呢位客人啦。我哋再整多2個啦。咁跟住好似啱啱就佢應該唔使喺呢度去撳嗰個煮嘢，跟住就冚嘅。我可能直接冚就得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搞掂啦。我哋去拎個拉麵啦。我哋俾呢位客人先。咁跟住我哋再冚啦。咁跟住再去煮一陣啦。咁喺呢段期間呢，我哋去拎啲錢先。咁拎完錢啦，我哋就去完成，即係撳嗰個嘢啦。咁跟住完成咗之後，我哋就去攞個拉麵俾啱啱嗰個客人啦。咁樣就搞掂啦。跟住又有新嘅2個人嚟呢度啦。咁跟住我而家好似可以去僱一啲員工啦。咁我哋去僱個廚師啦。咁樣嘅話就會方便好多㗎啦。咁當然啦，暫時好似係冇得一齊去煮嘅。咁所以只可以等慢慢收錢啦。咁跟住我發現一件事啦，就係咧，我暫時得0.5粒星嘅啫。咁不過唔緊要啦。跟住我哋去冚啦。然之後我哋再煮啦。不過好似呢個廚師要睇咗我點樣整之後，佢先可以整出嚟啊。
跟住啱啱好似有個人生日啊，我要快啲先，因為我哋唔可以俾生日嗰個人會真係唔可以俾生日嗰個人延遲啊。咁跟住佢係咁叫我去做呢啲事情啦。咁跟住就搞掂啦。咁我哋再煮多次先。不過呢，呢個廚師好似到而家都係未煮嘅。咁我哋就嚟完成啦，跟住再拎個拉麵。我哋首先俾呢個生日嘅先啦，唔係嘅話佢就會等好耐㗎啦。咁不過好似俾唔到佢啊。跟住我哋再煮先。嗰個廚師好似一直喺度望緊我啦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咁跟住我就領取咗個獎勵啦。咁我而家就解鎖一道菜啦，我哋揀一個常餐啦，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我有一個好似唔小心燒燶咗啦，不過唔緊要啦。咁跟住嗰個嘢就搞掂啦。我哋再擺個拉麵先，我就俾呢個客人啦。跟住我哋睇下佢呢個員工係點樣去煮先。不過佢要睇住我煮3個料理先可以幫我煮到嘅，原來唔怪之佢係咁睇住我啦。咁不過我都唔明點解佢會要睇住我煮3道料理之後再去整啦。我覺得呢件事真係非常之奇怪。應該我送完呢個拉麵就得啦。咁我而家就收碟啦。跟住佢仲話要食生日蛋糕喎。咁所以我而家要整生日蛋糕啦。咁不過而家暫時好似整唔到生日蛋糕啦。咁但係好似真係整唔到生日蛋糕。咁所以我只可以可能，不過好似係要點擊咗佢先再得啊。咁整好之後，我哋就完結啦。咁就快整好啦。咁 OK 啦，而家。咁我哋就俾呢個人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嚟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我條片嘅話呢，記住點讚、訂閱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